各位標迷，你哋好啊！一有新嘅牌子介紹啊，自己非常之開心啊！咁今日要介紹呢個新嘅牌子呢，我之前都未睇過，但一睇啦，一攞上手就覺得，哇！啲做工真係好勁喎，同埋咧呢隻錶啊個 size 好大好大。之前呢，啱啱介紹過呢、Cartier Aviation 啦 Hamilton 嘅 Cartier Aviation 啦 Pilot Pioneer， 哇就好的式嘅復古嘅軍錶嘛。呢一隻呢，就超大隻嘅潛水錶啊！幾大隻，一陣度下俾大家睇下知㗎。咁呢個牌子呢，就叫 Nove 啊，Nove。咁 Nove 其實拉丁文嚟嘅，個意思即係話 new 咁解。即係譬如話呢，法文啦 new 就係 nouveau 啊嘛。其實呢個字根都係拉丁文嚟嘅應該。同埋英文呢 novel 啊，小説其實都係解新嘅意思啊。譬如話 novelty 啊。咁所以呢，呢個牌子就解全新咁解啦。咁啊，佢果然係全新啊，因為呢都係2010幾年先成立㗎。呢隻錶呢個錶徑係50mm咯，超勁。不過咁啊，我見到呢個旋轉錶圈想擰佢，但係又擰唔到喎，真係點搞好呢？唉，或者俾大家睇下呢個殼先啦。我就覺得呢側邊睇嗰隻錶呢就有少少似 Seiko 嘅 Tuna， 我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啦。咁啊，當然其他嘢就好唔同嘅。咁啊。佢個錶面呢，哇，好似幻彩詠香江咁啊！其實呢，就係鮑魚殼嚟㗎，同埋我而家終於知道點樣去校呢個外圈啊！就係要呢拉起呢一個叫做把手啦，係咪叫做？跟住之後呢，睇下點樣擰嗰個錶圈先，係啦，拉起咗之後，跟住轉，咦？喂，咁搞嘢嘅！原來你轉嘅時候係轉入邊嗰個嘅旋轉內圈喎，喂！真係好搞嘢喎，同埋好有玩味啊！我相信呢，就算你唔係話潛水啊，呢隻錶其實真係可以攞去潛水嘅，300米防水。就算你唔係攞去潛水啊，平時開會嘅時候聽緊老闆講嚟講去之後，跟住呢，係好悶啊，可以呢玩下呢一個嘅裝置都得喎。咁啊，你校完旋轉內圈之後呢，就可以冚翻埋啦。咁啊，確保呢個旋轉內圈呢，就唔會意外咁樣轉動咗啦。咁啊，放大啲俾大家睇下，個錶面真係好靚，好有層次感啊！同埋呢一個嘅錶圈呢，真係搞笑。原來我以為出邊嗰個係可以轉呢，原來佢轉嘅時候係喐入邊嗰個內圈喎，真係幾搞笑嚇。咁啊，嗰個錶冠呢，就喺4時位置啦。咁啊，即係都係同啲Seiko 嘅手錶有異曲同工之妙啦。咁你擰開咗嗰個錶冠呢，就可以校呢個日曆同埋時間嘅。咁呢，我開頭就以為可能都係 SW28啦，係因為呢隻錶係瑞士製噶嘛。咁我就覺得啊，會唔會係 SW28？咁但係睇翻資料，原來唔係 SW28 喎，係 Ronda 嘅機芯喎。咁 Ronda 呢，我之前介紹過啲機芯呢，通常都係石英機芯嚟㗎。咁佢呢，就原來喺2016年呢，就推出過呢個機械嘅機芯，就係呢 Ronda 嘅 R150啊。咁咧睇佢個 specs 咧，25石啊，40小時動力儲備啊，28,800震頻啊，睇落咧就好似係 ETA 嘅224喎，咁即係差唔多啲 specs 啦。咁我上網睇翻資料咧，佢就話啊，原來咧就唔係 exactly 去 copy呢個224嘅，不過個 specs 咧就差唔多。所以如果大家中意唔同嘅機芯咧，咦呢隻係 R150嘅機芯，咁啊可以諗下喎，呢一隻即係為咗個機芯都 OK 喎。咁啊睇翻條帶啦，好紮實啊，同埋我見到佢嗰啲 center link 咧，我成日諗起話好似啲 Iron Man 嗰啲盔甲咁樣，好型仔啊！咁個扣咧有個保險，亦都有個保險扣喺度啦，同埋亦都有呢個 diverse extension 啊，好正好正啊！唉，我逢係見到啲 diverse extension 咧，我就好開心啊，因為咧就算啲好高級嘅手錶都未必有嘅，條帶真係好似 Iron Man 啲盔甲，或者咧係佢個 friend 啊 War Machine 啊。講真咧，而家要做一隻潛水錶，要好有自己特色咧，唔會俾人睇到就覺得係某一隻 R 字牌子嘅潛水錶咧，着實係非常之困難。但我覺得呢一隻手錶咧 Nove 嘅 Atlantean 啊，係啊，頭先都唔記得講個系列名，就真真正正可以做到呢樣嘢啦，係好有佢自己嘅特色啦。你唔會覺得佢係另一個牌子嘅潛水錶嚟嘅，夜光非常之強啊，包括嗰個外圈嘅黑度啦，包括內圈嘅數字啦。指針啦，哇！呢個夜光真係非常之強啊 ，Super Luminova。咁頭先講啦，呢個系列咧就叫 Atlantean 啦，即係咧 Atlantis 嘅形容詞啦，亞特蘭蒂斯啊，就係傳說中咧一個海底嘅城市啊，係咪啊？即係咧嗰啲 Aquaman 啊，嗰啲咁嘅地方啦，我相信。咁所以呢隻錶咧
就真真正正我完全相信啦。如果你喺亞特蘭蒂斯啊，或者你 Aquaman 咧，應該手戴住呢隻錶咧係非常之配合㗎，好犀利，50mm 標徑，咁強嘅夜光，咁特別嘅標圈。咁啊，仲有咧，我都磅過啊，呢隻錶咧係講緊250個 gram 度㗎。咁啊，之前都講過啦，Submariner 係大概150啊，咁呢一隻係250㗎，所以你諗下佢幾有份量啊！佢同埋咧，佢仲會送多一嘅 end piece 啊。咁點解咧？就等你咧可以替換啦，同埋你可以自己換坊間嗰啲 aftermarket strap 啊、膠帶咁樣樣，所以都幾貼心。咁啊，除咗呢一個黑殼版之外咧，其實仲有呢個銀殼版嘅。咁啊，睇下自己中意邊個啦。咁我就梗係中意黑殼多啲啦。同埋咧，因為佢黑色咧吸光之下咧，咁啊都唔會顯得話好大好大。雖然呢隻錶真係好大隻嘅，其實就真係忍唔住咧，又要照一照啲夜光啊，好靚啊！佢夜光已經好強啦，再加埋呢個鮑魚殼嘅錶面咧，就成件事好迷幻咯。我覺得真係好似你去咗呢個亞特蘭蒂斯呢個海底嘅王國一樣啊！咁如果大家對呢啲錶有興趣咧，都可以去到西九龍中心嘅時輪坊啦，或者係觀塘嘅 Sometimes Lab。咁佢兩間鋪頭咧都有賣嘅。咁兩間鋪頭嘅老闆都好好人啊，大家去慢慢傾下啦。咁而家講緊咧，佢個本身嘅定價咧，其實都唔係好貴喎，係5-6千蚊港元定價啦。咁啊，呢啲全部係瑞士錶嚟㗎嘛。咁我覺得其實定價都唔係好貴。咁而家做個優惠價，咁啊，梗係再平啲㗎啦。即係你當係4000幾蚊啦。咁4000幾蚊可以買到一隻瑞士製嘅手錶啦，有呢個 Ronda 嘅150機芯啦，有咁特別操作嘅錶冠啦，跟住當然就係藍寶石上影錶頸啦，咁啊仲有呢個 Diverse Extension 啊，仲有呢個鮑魚殼面啊，真係講到口水都乾啦。其實佢個即係個做工啊，同埋個設計咧，真係非常之特別。開頭我都不以為然，咁但係後尾咧上手攞過之後，哇，發覺非常之有份量。咁啊，而家個問題就係咧，究竟大家嘅手腕係 carry 唔 carry 到呢一隻50mm 嘅手錶啦，同埋咧係250 gram 㗎。咁希望大家都繼續支持唔同嘅牌子啊，支持地區小店啦，同埋我拍片啊。未訂閱麻煩大家訂閱啊、like 同埋留言，對我嚟講都係好大推動力嚟嘅。咁我會繼續努力啦，揾多啲新進有潛質嘅牌子啦，同埋隱世嘅錶行同大家傾嘅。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啦。拜拜。